올라서다 된대. 차람 균에 망어야 제 신신 난겐게. 파서 긴딩데 준바도 주문 한번首先써다.呢，要問 아니 候 시도게다 透 저거 過 균이 網絡 배신이 參加 된대. 某夏季課程嘅增重，방송자로냐. 아니 嘗試 다시 組 배웠어 鼓 그래가잉. 全知識同埋所有法友，問候大家。다 되는데 제래도 가서 덴베 디르디 마 지셔다. 덴베 디르디는 마 시에 주산다 가서 엄마 대시에로 가서 하래. 咁今次就講到護法藏 음. 嘅傳承。당보디 정규 난데게 소수. 나는 이번에 규유 난데게 소수 제발 咁 휴식이다 前幾 봐. 堂課咧就 다 已經 다다 거서 講 당보디 過 토요 北 알았다. 傳同埋藏傳兩個 규유 난데게 소수 傳承 되다 嘅系統。휴식이래. 咁今日咧就係講主要係南傳嘅系統。 다 로유 난데 수바 수유 난데 소수 되래야. 咁第 전선 三 소기 個咧就 바바시기 係 륜게 풍부디 南傳嘅護法藏嘅系統。咁主要有兩個部 바리 分。 뇌에 난다 咁喺 륜게 巴利 풍부디 文 바바디 나는 중에 當中 규베 咧有一部叫做 七 테네 百見道嘅傳承 이버데 嘅次第 긴류 패신데 嘅記載嘅。 발에 손베기 咁第二個咧就係 大 어제제다 眾部律裏邊 전능이 記載嘅傳承譜系。 다 당부디 발이 륜게 풍부 나눠래 송다한테 가르쳐 주비나 咁喺巴利嘅어 700다嘅 륜게 見道 풍부 當中咧就 나눠래 係 지 때름 잡아오지 송야다 때름 잡아오지 규베 記 림바 載咧， 소야비나 이나 디 규베 림바 咁裏邊有提到咧 다다 有咁樣 청규 嘅傳承。 난데기 咁但係咧 청규 난데 裏邊 아니 提到 규 嘅 난데 傳承 대신 次第咧， 송당 同北傳佛 렌지 안 教 송야 말해 同埋藏傳佛 때름 教 저요 所 말해 講嘅護法藏嘅 소지 傳 뇌 承咧 윤준 係唔同嘅。 다 인지게라야 咁佢哋 위나야 主要嘅講嘅 류페 傳承咧 럽디다 就係律藏 류페 嘅傳承， 윤준디 조나지 英文咧就係叫 류페 做 동바 칸에 중에 Vinaya 嘅 류페 transmission。 대야로 咁 대리 主要呢 럽디다 個傳承 대리 係記 뉴산다 錄有 빨리 關戒律 튀유베 嘅， 륜게 풍부 係從 세야다 邊一位嘅和 아니 尚 디 인자바 嘅傳承咧而 류페 嚟嘅譜系。 륜게 럽도 탕와사 咁所以根據 류페 상계도 되게 七百見道同埋佢嘅注 다 釋 잡았겠다 신부 차도 대라 善見 써베기 律毗 다 婆 잡아 沙， 기준 시송체는 시합이나 咁就係 어 喺呢啲文獻 다 裏邊都睇 상계 到。 거두 니베기 상계 냐 咁喺裏邊嘅律藏嘅 마시체는 傳承 상계 咧，就 마 係、就 송다 係、從佛 거두 陀咧 니베기 一開 상계디 始一 아니 直傳到 류에도 去第 류페기 二次結集 다디나노 嘅結集 송체디 嘅時候咧嘅律藏嘅傳承嚟嘅。 다디나 류에도 윤송 윤산에 다 상계를 시험하 거지 와다 디나는 쪼로 담보디 수 땡겨 알아서나 담보디 우발리 녀와 코르사데 녀와 코르데 아니 咁所以咧 상계기다 傳承落 로마티나 嚟嘅 마규에 就係 나와서 又從佛陀 류에도 傳落 윤송 去 유베데 就係、 우발리야 優波離 녀와 尊 코르데 者啦。 차디 거르바 다 류에 냐면 차르베 優波離 안게 담보도 就係咧佛陀嘅弟子當中咧持律係第一 제가 嘅， 그도 담보 체베 겁리야 就係、持守戒律 그도 난게데 第一名 군다 嘅。 샤비나 그다 녀와 코르사디 咁佢咧就係、第一次 류가 結集， 난게데 군고 차디 거르바 係結集 내가 嘅 다 時候 류에 咧， 코르 닦고 律藏律藏嘅結 캐 集咧嘅主持 캐바샤비나 人咧就係、優波離尊者。 류에 다 캐슈르디 상게 로메 나온다 咁可以話咧，류에 佢就係當時咧佛陀嘅 제가 弟子當中咧最 발리기 精通 류지바 戒 시비 律 겁니다 嘅 당보디 其中 녀와 一位弟 코르 子啦。 나는 이바디 咁喺巴 다사데 利嘅傳承嘅系統咧，就係、優波離尊者。咁然後第二位咧就係、 마신 디지 시비나 達 데스 薩卡，就係、陀梭格。咁呢度投影出嚟咧就會比 이바디 較清楚。 다사카체 숨바디 에네 第 소나카 二位咧就係、陀梭格， 다테네 跟住 마 就係蘇拿區， 시가바 사르보당 아니 然 몽 後 타마티 몽골리 薛教話就係西加婆，
咁跟住就係目見蓮子遞衰。몽게 부가게 사드레 아 디게번 양에메 울라레스 거봐 세상 상다 상게咁佢咧有據說咧就係開藥王嘅導師。거두니바 체베 걸려야 조다 몽게 부가게 사드 드르지 파지 가사 거두 숨바 공게 상마르 거두 숨바 공게咁佢咧係主要主持咧，同埋裁決第三次結集嘅人物啦，就係呢位目見蓮子遞衰，就係開藥王嘅老師。呢個就係南傳嘅一個講法。咁所以咧就係南傳上座部就係呢個七百劍道嘅講法。咁然後咧就係大眾部律裏面嘅記載係傳承嘅譜系。咁呢個傳承係點嘅咧？咁就喺大眾部律第33卷裏面有記載咯。咁有提到咧，就係比優波離喺呢個王舍城結集律狀之後咧，優波離咧傳俾咗世友，世友傳俾木田底家，木田底家傳俾雙流和修，雙流和修咧傳俾優波谷多，優波谷多咧再傳俾開藥王時代嘅好多位長老。咁有一個咁樣嘅記載喺大眾部律當中。咁但係而家投影出嚟咧，俾個原文俾大家睇。나디 중서디 긴든 패신데 베긴 두어 방법 순발이 용한데 요르바 중국은 로버디 근데 나디咁而家投影出嚟咧就係大眾部律佢嘅記載。首先咧，優波離咧就係前面講到嘅巴利律狀咧係講法一樣。咁優波離咧係之後傳俾世友，世友傳俾木田底家，木田底家傳俾雙流和修，雙流和修咧傳俾優波谷多，優波谷多咧傳俾開藥王時代嘅長老。咁呢度提到一位叫世友咧，另外一個翻譯咧就叫世親，其實同一個人嚟嘅。但係咧佢又並唔係俱舍論裏邊講嘅世親，咁係另外一位世親嘅。咁所以咧，從目前底家一直同呢位大眾部嘅父法傳承咧係一樣嘅。有講到《開藥王經》嘅講法咧係差唔多嘅。呢位世親咧就係優波離嘅真傳弟子嚟嘅。咁喺漢譯當中咧，亦都有5個部派，5種唔同嘅律狀。
根據漢傳佛教傳統咧，喺佛滅後100多年咧，就係第5代嘅護法傳承優波谷多嘅時代啦。喺佢嘅時代咧，因為佢嘅一個弟子叫做法護，佢有一位咁樣嘅叫做法護嘅弟子，咁主要有5位弟子，咁呢5位嘅法護等等嘅弟子咧，然後咧就產生咗5種唔同嘅律藏。佢有5位弟子咧傳咗，咁就有5種唔同嘅呢個律藏，咁就叫做律藏5部。喺漢傳佛教當中咧，所以律藏5部係邊5部咧？咧就係5種唔同嘅律藏傳承。第一部咧就係法藏部律啦，亦都叫做咧4分律，有60卷。然後咧比丘戒本咧係有1卷，比丘尼戒本咧有1卷。咁然後咧就係處一切有部律啦，又名咧即係十誦律，就有61卷。比丘戒本咧有1卷，比丘尼戒本咧又有1卷。咁然後咧就係化地部律，即係5分律啦，30卷。比丘戒本咧係有1卷，比丘尼戒咧本又有1卷。然後咧就係迦葉維部律咧，係冇完整嘅翻譯成漢文。咁然後咧最後就係大眾部律，亦都係即係波僧祇律有40卷，比丘戒咧1卷，比丘尼戒1本。再只有咧迦葉維部律咧係冇完整咁樣翻譯成漢文之外咧，其他都有翻譯成中文嘅。所以咧呢度就講到漢傳咧就有5代嘅呢一個律藏。咁就係咧喺呢個時代咧就係優波谷多嘅時代咧，所以咧就講有咁樣嘅傳承啦。咁現代嘅一啲學者認為咧，呢個優波谷多嘅時代咧所講嘅以上講嘅5部律咧，可能咧只係名義上嘅存在嘅啫。實際上咧形成嘅時間咧，可能就係喺波玉皇嘅時代。咁有一部叫做《部執議論》裏面有記載咧，喺根本分裂之前咧，即係上座部同埋大眾部分裂之前咧，先咧有4個僧團嘅集團，有4個僧團，係邊4個咧？就叫做論部、邊地部、多聞部，就係上座部。4個僧團嘅集團，咁係喺呢個《部執議論》嘅藏文版裏邊咧，亦都有提到呢4部，但係冇好清楚。玄奘大師佢翻譯嘅《部執議論》有寫得比較清楚，有記載係邊4個僧團。然後咧，亦都有上座龍咁樣個名，咁就會令人覺得咧就有叫龍嘅上座。
咁就係其實係有4個唔同嘅爭團，有一個叫農部、邊地部、多民部同埋上座部。咁喺呢個文獻當中咧，其中包括咧優波谷多佢帶領嘅呢個持法者。咁如果再加上優波谷多嘅話咧，持法者咁樣加入去嘅，咁就應該有5部啦。咁呢5部咧，主要咧可能就係基於咧地方語言同埋種族等等嘅差異形成嘅。所以無論係4部定係5部咧，都因為係地域嘅語言嘅關係或者種族嘅差異形成。咁所以咧喺補汁議論咧又講到咧，仲有4個爭團。如果再加上優波谷多嘅持法者嘅話，就有5部啦。咁前3者即係咧農部、邊地部同埋多民部咧，呢個咧可能係大眾部，就係主要佢大眾部嘅組成部分。咁所以咧，大眾部咧係根本分裂之後嘅出現。咁係根本分裂之前咧，佢嘅前身咧，咁就係有農部、邊地部同埋多民部啦。咁後邊2個咧就係上座部同埋持法者部咧，就即係優波谷多嘅持法者。咁呢2部咧就成為咗上座部嘅種子啦。咁就之後咧，上座部同埋持法者部咧，就成為咗之後嘅上座部嘅種子。咁呢方面咧嘅內容咧，我哋喺之後嘅時候咧就會討論到18部分裂嘅時候咧，就會詳細去講解。咁總之咧，上邊5部律當中咧，其中只有大眾部律咧係好明確咁樣記載律狀嘅傳承。咁頭先講咧就係安全佛教嘅5部律咧，同埋大眾部律咧，就明確記載律狀嘅傳承。咁就從優波離咧、世友啊咁樣傳承落嚟。咁其他嘅律狀咧，譬如話法狀部啊、說一世友部啊、化地部咧，咁就冇好清楚講明咧傳承嘅譜系。咁後嚟咧就有呢啲傳承啦。咁有啲咧就係之後來咧先至去編纂嘅。咁係藏傳咧，亦都有呢個律狀嘅傳承。咁即係和尚嘅傳承，即係受戒師嘅傳承。咁就有下部律嘅傳承咧，就叫東律。咁而亦都有上律、中律。上律咧就係西律嘅傳承，中律咧就係迦毗羅傳承。咁咧後來咧係後來嘅編纂嘅，咁而並非咧係出自於律狀嘅原典嘅。咁今日咧就多講呢一部分。咁我哋需要注意嘅咧就係要留意嘅咧就係具足戒咧，即係比丘戒咧，受比丘戒嘅時候咧，咁呢一個戒咧係喺邊度產生出嚟嘅咧？係主要係從
僧團而產生嘅，僧團咧係一個團體，咁係有4個比丘咧先至可以叫做一個僧團。咁所以出家界咧或者係比丘界咧，係從僧團而產生，並唔係從個人產生。所以真正嘅戒律傳承咧，係應該從受戒嘅僧團而獲得，而唔係咧從某一位和尚而得到。譬如話比丘尼咧，佢係喺異部嘅僧團當中，父母異部僧團當中咧，就係男眾女眾兩部咧。譬如話經典咧，就係講從父部嘅僧團咧而獲得戒律嘅。咁就有唔同嘅討論咧，就有呢個比丘尼戒咧係就係從男女二眾當中嘅僧團咧而得到。咁而經典講咧就係從父部嘅僧團咧而獲得戒律嘅。咁所以要確定真正戒律嘅傳承來源咧，應該要係睇受戒僧團係邊一位。但係咧，因為呢個和尚咧就係傳戒師，咁佢嘅地位咧其實係非常之特殊，因為佢要去接受呢個弟子咧，所以佢地位好特殊。咁所以後來咧形成咗主要以和尚嘅傳承咧作為戒律嘅傳承。咁就冇講啦，係由邊一個僧團嚟得到呢一個戒律嘅傳承咧？係主要係以呢位和尚嘅傳承咧作為戒律嘅傳承系統。咁呢個咧就係覺得大家需要知道。咁接下嚟咧就係講南北傳嘅差異。之前我哋講到咧，北傳啦、藏傳啦，然後啱啱講嘅咧就係南傳啦。咁然後咧第4部分咧就係南北傳佢嘅佛法藏傳承嘅差異係點啦？咁主要有幾個主要大嘅差異。咁就係上羅和修同埋上羅和修呢個三浮屠上羅和修之間嘅關係係咩？就仲有再講到咧，就係慕田底家嘅部分有2個慕田底家嘅講法。咁等等咧之後就以後咧就會繼續講落去啦。比較南傳同埋北傳2個傳統嘅時候咧，我哋首先咧要釐清咧南方就係從石蘭啊，就係今日嘅斯里蘭卡，係呢個巴利語嘅傳承啦。咁北傳咧就係北方咧就係中國佛教，就係以呢個漢語文獻嘅一啲內容啦。好多時候咧，我哋講北傳佛教咧，有時候就會講係包含咗藏傳同埋漢傳。咁有時候咧，藏傳咧就特別咧係拉出嚟講其中一個傳承。咁總之咧，我哋如果係分成南傳同北傳嘅話咧，咁喺歷史嘅記載當中咧有好多分歧。咁呢兩者咧係比較起嚟咧好有意思嘅。咁頭先咧已經俾大家睇過呢個投影㗎啦。
咁喺北傳嘅講法咧，咁有講到咧，用字咧就係佛法傳承啦，就係首先係大迦葉尊者、阿難尊者，然後咧將來和修，之後咧就係優波谷多，就係阿育王嘅導師。咁呢個其他家咧就冇講落去，就呢度只係講到第四位就係優波谷多，而佢咧係阿育王嘅導師。咁之前咧有提過《阿育王經》同埋《阿育王傳》咧，有提到呢一個佛法傳承嘅。咁而南傳嘅說法咧，咁佢哋都冇講到呢個佛法傳承。咁佢哋主要強調嘅咧就係律藏嘅傳承。咁所以首先係優波離，咁跟住陀蘇格、蘇那區、西迦婆、目犍連子弟衰啦，跟住之後，咁亦都講咧，佢就係阿育王嘅導師，就係呢個試下特別去揀幾位出嚟，特別去講一下。例如係從呢個南北傳嘅系統去講呢一位雙流和修嘅時候咧，咁之前課程有講過呢一位雙流和修尊者，咁喺北傳裏邊講嘅雙流和修，同埋南傳講嘅雙流和修，佢哋之間咧係咪有關聯咧？咁南傳佢哋嘅文獻咧用嘅字咧，個長老叫做咧三房陀雙流和修。咁喺北傳同埋南傳提到嘅呢位雙流和修咧，係咪有關聯咧？咁喺南傳嘅文獻當中咧，佢嘅名叫做三房陀雙流和修。呢一位長老咧，或者呢位尊者咧，咁佢係邊一個時候嘅人咧？佢係佛滅咗之後咧100年，亦都係第二次結集嘅時候咧，就已經喺度啦。咁就係提到喺第二次結集咧，就有提到有8位重要長老。咁而佢咧就係其中一位代表西方嘅長老，而就係呢位三房陀雙流和修。咁根據巴利嘅文獻咧，記載咧佢活到咧120歲。咁喺巴利文裏邊咧，即係南傳咧提到呢位三房陀雙流和修，同埋北傳佛教講嘅雙流和修，首先咧佢哋個名係好相似，咁係只係南傳咧佢會喺前面咧多咗一個三房陀，咁而個名咧雙流和修係一樣嘅。咁加上喺時代上面咧係都係差唔多嘅時間。咁喺北傳裏邊講到雙流和修，講到佢嘅威望方面咧，其實都係好相似嘅喺北傳裏面都。咁所以咧喺好多嘅學者咧認為咧，都認為佢哋南北傳咧其實講嘅雙流和修咧，都係同一個人嘅。咁就係都係佛涅槃咗之後咧，100年之後而出現嘅一位長老嚟嘅。咁喺佛陀圓寂咗之後100年咧，之後咧僧團咧主要出現咧嘅長老咧，東方嘅代表咧就係一切去，咁而西方嘅代表咧就係離婆多，咁然後咧同埋呢個三房陀雙流和修。咁之前咧有比較過，咁就係由東方西方兩邊咧代表個8位長老咧，咁有唔同嘅，咁係都有提到咧。唔知東方嘅代表咧就係一切去，西方嘅代表咧係離婆多同埋
三葡萄相羅修。咁喺南傳咧都有咁樣嘅律藏嘅傳承，但係咧佢咧就冇列入去咧南方嘅律藏傳承。咁有學者咧認為咧，因為南傳嘅律藏傳承咧係和尚嘅傳承，係傳承持有者嚟，咁就係所以係和尚嘅傳承，即係律藏傳承。咁所以咧就係以優波離嘅弟子咧再傳嘅弟子作為傳承者嘅弟。咁所以咧，雙流和修咧就係阿難尊者嘅弟子，而亦都係屬於咧經藏嘅傳承嘅範疇。咁所以咧就係講到雙流和修同埋三葡萄雙流和修嘅之間嘅關係。咁所以你再講咧就係問邊一位係阿育王嘅導師咧？咁關於阿育王嘅導師係邊一位咧？係邊一位尊者咧？咁喺南北傳統嘅傳統咧，喺文獻上面嘅記載咧係好相似嘅。南傳咧認為咧就係目犍連子帝須，咁而北傳咧就係認為優波谷多啦。咁但係喺形請上面咧係好相似。譬如講呢兩者咧都係記載係都係阿育王咧派船咧去迎請佢哋嚟。總之南北傳咧所講嘅，無論係北傳認為嘅優波谷多，或者南傳講嘅目犍連子帝須，亦都係咧阿育王咧派船去迎請。咁總之咧，係譬如北傳嘅優波谷多，佢嘅住嘅地方咧，就係一個叫做優樓曼荼山，咁就係呢位優波谷多尊者住嘅地方。咁就係所以阿育王咧就從呢個地方去迎請佢嚟嘅。咁另外一位南傳講嘅目犍連子帝須住處咧，佢住嘅地方咧就係呢個阿夫恒河山啊。咁佢嘅住處咧就係阿育王咧從呢個地方去迎請嘅。咁所以佢哋都係住嘅地方咧都好相似，都係一個山上，一個山島上。而從呢個山島咧，阿育王咧係去將佢哋迎請。咁因為咧，由於個年代太久遠咧，咁我哋而家就好難咧去斷定到底優波谷多定因為係目犍連子帝須咧先至係阿育王嘅導師。如果我哋講佢哋兩個係同一個人咧，亦都好似唔得。咁但係好難去斷定邊一位先至係阿育王嘅導師。咁或者咧，佢哋兩位都曾經做過阿育王導師，亦都有可能嘅。咁就依照《達賴那他印度佛教史》當中記載咧，咁佢哋就講阿育王就呢位迪迪嘎咧，咁佢就認為咧，阿育王嘅導師咧就係主持第二次結集嘅阿羅漢咧，叫做耶舍。咁係
巴利文呢，這個亞薩就係阿羅漢耶舍。據說咧，佢活到165歲，非常之長壽。咁依照印度佛教史多倫納他，咁佢嘅講法咧就係呢位耶舍，咁就係講佢咧去睇到東方嘅僧團咧有啲唔如法嘅行為咧，所以佢去到西方咧揾到好多人咧去做咗一個辯論，咁佢就係第二次結集嘅主持者呢位耶舍。咁總之，多倫納他裏邊咧有講到呢一位阿羅漢耶舍咧就係阿育王嘅導師。咁呢度咧，所以就睇到南傳同埋北傳嘅講法係唔同嘅，所以對於邊一位係阿育王導師咧，咁以至到多倫納他印度佛教史咧，亦都係唔同嘅。咁再講咧就係慕田底迦，呢個咧就叫做日宗。關於呢位尊者慕田底迦叫做日宗，咁而南北傳咧亦都有相同嘅地方，亦都有唔同嘅地方記載呢一位嘅尊者。喺呢個北傳佛教文獻《阿育王經》或者《阿育傳》咧嘅記載，慕田底迦咧係喺阿難尊者涅槃咗嘅時候咧，喺恒河中央咧去出家受具足戒，而證得阿羅漢，咁成為咗阿難尊者最後嘅弟子，並且咧接受咗佢咧前往迦濕彌羅去弘法嘅遺囑，就阿難尊者咧請佢去迦濕彌羅。咁然後咧，慕田底迦就去到呢個迦濕彌羅之後咧，調伏當地嘅惡龍，咁同埋令到當地嘅佛法興盛，咁同埋佢咧就去教導咧當地嘅人咧去種植呢個藏紅花，去維持生計。咁就中有一位咁樣嘅尊者，就叫慕田底迦。咁喺錫蘭嘅歷史嘅記載咧，咁咧就係喺法阿育王嘅時代，咁係按照咧目犍連子帝須嘅建議咧，我就派遣咗9位嘅大師，去到9個地區咧去弘法。其中慕田底迦咧，佢同5位比丘咧一同咧去到格米亞咧、迦濕彌羅咧，同埋犍陀羅地區去弘法嘅。咁呢個就係南傳嘅講法啦，即係錫蘭嘅歷史。咁佢就到呢個 Kashmir 等等嘅地方，佢以神通力咧去調伏惡龍，咁令到好多人咧歸依佛教。咁佢講呢個毒蛇喻經，令到好多人咧歸依佛法嘅。咁總之咧，南傳也好，北傳也好咧，兩個傳統咧都講到慕田底迦，而亦都係講佢咧係去到迦濕彌羅去弘法，同埋調伏惡龍嘅。咁呢兩方面咧都極為相似嘅。咁好可能咧，其實南北傳都講緊嘅慕田底迦咧係同一個人嚟嘅。咁喺北傳佛教嘅傳統咧，講到慕田底迦係阿難尊者最後一位弟子。咁根據北傳嘅講法咧，喺時代上面咧，佢應該咧係同優波谷多係同時嘅。咁優波谷多咧係法阿育王時代嘅人，佢咧成為咗後阿育王啦。呢個時代亦都咧成為咗阿育王嘅導師。咁就因為佢嘅帶領之下咧，阿育王咧歸依佛教。
咁喺錫蘭傳統咧，講到木田大家同5位比丘咧同行咧係好有道理，因為如果冇4位比丘咧，就唔會成為一個僧團，咁就冇辦法進行羯磨法事，各種嘅儀式咧，咁所以咧特別咧係受具足戒嘅話咧，係必須咧依靠僧團，至少咧有5位比丘。咁然後咧就係一啲法王咧嘅一啲個人嘅睇法。咁根據咧道住佛教嚟講，對一切為有個嘅律藏集事嘅記載咧，喺集事嘅記載講到咧就係顏尊者咧涅槃嘅時候咧。當時咧，離舍離居族咧，同埋摩羯陀國王咧，安闍世王咧，為咗要去爭奪舍利而起咗衝突。因為當時咧喺毗舍離嗰度涅槃嘅話咧，安闍世王咧就要去搶佢嘅舍利啦。咁如果係喺摩羯陀國王安闍黎呢邊圓寂嘅話咧，咁就會俾佢搶呢個舍利。咁所以又唔係喺毗舍離，亦都唔喺摩羯陀國，喺中央嘅地方涅槃。咁咧，顏尊者咧最後咧咁就去諗，咁喺集事裏面有講到咧，顏尊者佢就諗啦。決定咧就去恒河中央涅槃，咁呢個時候咧，大地六種震動，咁就喺佛經裏面咧，好成日咧都講到有啲大事發生嘅時候咧，就會有呢個大地六種震動。據說咧喺16世法王咧喺芝加哥嘅時候圓寂嘅時候咧，有人講咧就係當時喺芝加哥地方咧係有地震都係，咁當時嘅人咧都有講到係都有一個圓寂嘅徵兆，咁所以咧好多大師咧，如果佢圓寂嘅時候咧，即會有咁地震嘅一個徵兆。咁所以當時咧顏尊者入涅槃嘅時候咧，就大地六種震動。咁當時咧有一位仙人咧就帶領咧500位嘅弟子咧，以神通力咧嚟到去顏尊者面前。咁顏尊者咧就係喺恒河嘅中央畫咗一個島啦。咁然後咧有500位弟子咧去授予具足戒。咁咧呢500位弟子咧，咁就咧好快咧證得阿羅漢果。咁因為佢就係喺咧呢個恒河嘅中央。咁亦都講嚟咧係呢個喺水中。咁喺500人證得不還果，然後第3次說法咧嘅時候咧就已經證得阿羅漢果。咁因為咧佢哋喺恒河中央，喺正時分出家，所以咧有人就叫做水中，亦都有人稱為日中。喺漢譯當中咧就會水中同埋日中咧兩個都有。咁喺多蘭那他裏邊呢個講咧，咁就會有講到呢件事咧，就叫500日中或者500水中，亦都係稱為日中或者水中都可以。特別係多蘭那他裏邊咧係講到500位弟子咧，咁最特別嘅嗰一位咧，就稱為大日中或者大水中。
咁當時咧，唔單止咧，佢哋係出家，最後咧亦都係正果。咁佢哋咧就同阿難尊者講咧，佛陀咧以善良比丘咧作為最後嘅出家弟子，然後咧先至入涅槃嘅。咁就係呢件事啦。咁當時咧，善良比丘咧就係佛陀最後剃度出家。咁因為佢咧唔忍心見到和尚涅槃咧，佢就整咧就咁，所以咧佢就唔想見到佢哋嘅和尚咧去先涅槃，就同佢講咧：請允許我哋先去涅槃。咁阿難尊者就回答啦：咁你哋唔可以咁樣走，你唔好就咁樣就死啦。咁所以咧，就佛陀咧就將佢嘅法咧交付俾大迦葉尊者之後涅槃。咁而長老大迦葉尊者咧，亦都係因為咁樣而將個教法交俾我。咁所以咧，而家我要涅槃啦，咁咧你哋咧就要好好守護呢個教法。咁佛陀亦都有授記咧，迦濕彌羅咧係好容易獲得生活資具嘅地方，就係最適合禪修嘅地方嚟。咁係漢傳嘅雜事裏邊咧，又有記載得比較清楚。咁就有一段咁嘅記載咧，佛陀咧曾經授記咧，就有講到迦濕彌羅咧就係最容易獲得生活資具同埋適合禪修嘅地方。佛陀咧授記咧喺我涅槃咗之後100年咧，將會有一位叫做日宗，即係無田大家比丘出現，然後佢咧就會將教法咧去傳到迦濕彌羅興盛。咁所以咧，你哋咧就應該要去弘揚教法。咁然後咧，阿難尊者嘅弟子咧，佢就回答，就遵循呢個教誨。咁從呢一段記載咧，似乎咧就應該有前後2位嘅無田大家，咁亦都有2位嘅日宗。咁一個咧就阿難尊者臨終之前嘅弟子無田大家，咁另一位咧就係去到迦濕彌羅 Kashmir 弘法嘅一位無田大家。咁總之咧係根據北傳佛教嘅或者係杜蘭那他嘅記載咧，阿難尊者咧護持咗教法大約咧係30-40年。咁就係佛涅槃咗之後咧，阿難咧就係護持佛教咧，大概就係有30-40年。咁所以咧，阿難尊者涅槃嘅時候咧，大約就係佛滅後咧50年左右。咁而且咧，當阿難尊者去同無田大家講嘅佛陀授記嘅時候咧，佛陀授記咧又講到咧喺即係佛陀涅槃咗之後100年咧，將會有一位叫做無田大家比丘出現。咁然後咧，佢咧會將教法咧係傳到去迦濕彌羅，令到咧迦濕彌羅嘅教法咧好興盛。咁呢度好清楚咧講明咧喺佛滅咗後啦，100年咧將會有一位叫做無田大家喺未來出現。咁然後啦，阿難尊者咧亦都對佢剛出家嘅弟子無田大家，咁樣你就應該要弘揚呢個教法。咁而佢咧亦都回答咧，遵持呢一個教法。
咁所以如果將弘揚呢個教法講嘅呢一個嘅理解咧，就係指 Kashmir 啦，加西米羅。咁樣就將嗰個教法嘅嗰個意思咧，就係指 Kashmir 咧。咁咧，如果咁講嘅話，就可能就係講咧，咁就係阿蘭尊者圓寂咗之後咧，仲要等多50-60年先至去 Kashmir 啦。咁就好奇怪。咁講落去咧就有啲奇怪啊，所以咁就等於咧，等到阿蘭尊者圓寂咗之後咧，等50-60年度咧，先至有人咧去呢個卡什米爾。咁總之呢位梅田底嘉咧就係一位先人。咁佢又都講咧，佢帶到500位弟子，咁佢先應該都起碼有40-50歲先至會有咁多弟子。咁如果佢係阿蘭尊者最後一位喺度嘅弟子咧，佢已經50歲。咁如果再等多50-60年嘅話咧，先至去到卡什米羅弘法嘅話咧，咁佢應該就呢個時候就已經110歲啦。咁所以咧就好似唔係好合理啦。咁所以咧就喺我哋《黃經》咧入邊有個記載咧，係根據佛陀授記咧，喺 Kashmir 咧，加西米羅咧將會有一座禪修寺。咁喺佛陀涅槃100年之後咧，有一位叫做梅田底嘉比丘出現，然後咧佢就會將護持教法同埋咧將教法咧去帶去 Kashmir， 而令到佢興盛。咁你咧應該去呢個地方去弘揚教法。咁呢度講到佛滅咗之後100年咧，將會有一位名叫梅田底嘉比丘出現。或者咧，按照咧半年算咗1年嘅話咧，就係講咧，所謂佛滅之後100年出現咧，實際上係50年啦。所以咧，咁阿蘭嘅親傳弟子咧，就係佢最後呢位弟子，即係梅田底嘉尊者咧，咁佢去咗 Kashmir。如果咁講咧，就比較合情合理咯。咁呢個都唔係我自己諗嘅，咁呢個係一個依據。咁係喺玄奘大師嘅《大唐修譯記》裏邊一個記載咧，佛涅槃之後滿50年之後咧，阿蘭尊者弟子阿羅漢梅田底嘉咧，具足六神通、八解脫，知道佛陀嘅授記咧，而深深歡喜嚟到呢個地方。咁呢度講嘅佛滅後咧係50年出現，咁就係呢位叫做梅田底嘉嘅阿羅漢。咁當佢去即係除咗玄奘大師去到 Kashmir 嘅時候咧，咁係應該係當地嘅人咧同玄奘大師講，即係 Kashmir 嘅人同玄奘大師講。咁而玄奘大師之後就去記載落嚟。咁同樣係多蘭納他印度佛教史咧，如果講 Kashmir 嘅人咧，都認為喺梅田底嘉必須要咧係繼入呢個佛法傳承，因為咧梅田底嘉咧喺中印度咧護持教法咧15年，咁呢位聖者雙流和修嘅弟子咧好少。梅田底嘉咧係到Kashmir
嘅之後咧，將來和修咧先至開始護持教法。所以咧，護法傳承咧應該係8代，咁就將無田底迦咧要加入去。咁按照呢個講法嘅話咧，根據咧達蘭那他印度佛教史咧，阿難尊者咧佢係護持教法40年之後咧先圓寂嘅。咁喺第2年咧，安哲世王咧就去世啦。咁佢嘅王子咧叫做善見王去繼位。當時末田底迦咧喺中印度咧護持教法，大概17年，然後先至前往去 Kashmir。呢個咁樣嘅一個達蘭那他印度佛教史啦。咁呢度講咧就係大概50年左右。咁如果正如《大唐修慧記》嘅講法咧，就係亦都係大約咧50年之後。咁另外一個唔同嘅講法咧，就係喺呢個根本說一切有部依時呢個部分咧，裏邊有提到嘅無田底迦就係優波谷多去幫佢咧，去為優波谷多剃度。咁一般咧係講雙流修。咁雖然咧，無田底迦同埋優波谷多咧係同一個時期嘅人，咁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咧，咁同有部嘅護法傳承咧係唔符合嘅。咁達蘭那他嘅印度佛教史咧，係可能係一個派尊者係明顯咧，就係卡什彌羅嘅毗婆沙斯或者係卡什彌羅嘅有部嘅觀點嚟。總之咧係之後咧就係講咧就係500末田底迦同埋500阿羅。之前咧就提到咧阿難尊者圓寂嘅一件事啦。咁當時咧有一位仙人咧帶咗500位弟子去到阿難尊者面前咧係請求出家。咁佢哋咧亦都被稱為咧係末田底迦或者係水中嘅講法。咁有一啲疑問咧，存在一啲疑問咧，就係如果咁多嘅人嘅話咧，點樣可以咁多人咧喺一個中午之內咧可以完成出家或者受呢個具足戒咧？咁所謂呢個日中咧，就係呢個時間點咧，點解可以喺咁短時間之內500人出家咧？可以做到。咁譬如咧就係喺家舉派咧有種講法咧，就主張廣說羯磨嘅人咧，可以用去簡略去羯磨，係簡略地去做呢個羯磨嘅一個依據。咁依照達蘭那他印度佛教史當中咧，亦都有講佢咧係通過神通力喺一個時辰之內咧就可以圓滿咧受呢個具足戒。咁第一個疑問咧就係問喺一個咁短嘅時間內，同時間咁多人咧就可以完成出家同埋受具足戒。咁第二咧，阿難尊者咧決定喺恒河中央涅槃咧，呢個係一個好臨時，係冇預先計劃嘅一個決定。
페니스 가르사디 망가디 개보고서 마치니 내용 봐.咁當時 데레 咧 망가달 係 페베기나 아니 肥 양관 社 제비 嚟 유저비 嘅話， 마치니 내용. 劫盤嘅話咧，摩羯陀國 근데 주사나 다 就會嚟到 사자 去 드니가 로로 공부 攻 전 打肥社嚟 다 咧，去搶社嚟。咁 特特特特殊 如果係 다 추강기 摩羯 추강기 陀 공부 國 전 呢邊涅盤， 전다 咁嘅話咧就肥 이 社嚟嘅人 공부와 咧，亦都 쉐도 會過 추강기 去 추기를 공부 搶社嚟啦。 우두 탑세로 咁所以避免呢一個紛爭嘅話咧，就所以 루르도 亞蘭尊者決定喺恒河中央涅盤。 루르도 타주 咁所以呢個係臨時嘅突發決定。咁咁臨時嘅決定咧，咁先人問8位弟子係點樣知道咧？咁阿育王經係咁講，我講到咧，先人咧當時咧住喺雪山，咁有冇講到邊一個雪山？咁就係講到因為佢有神通啦，因為佢知道有地震啦，同埋亞蘭尊者咧將要涅盤嘅徵兆啦。咁先人咧就喺呢個時候啦，就因為佢有神通力咧，就知道地震咧係因為亞蘭尊者要涅盤。咁但係佢哋點樣突然之嚟到亞蘭尊者嘅所在地咧？咁雜誌裏面講咧就係因為有神通而前來嘅。咁雖然先人咧就可以講得通，如果佢有神通嘅話，咁但係咧500位弟子咧都嚟到亞蘭尊者呢邊嚟嘅話咧，就係亞蘭尊者咧就心諗咧令到我所有嘅弟子咧嚟到我呢一度咧，就憑住佢嘅心念咧，就可以到達河中嘅島嶼。所以如果佢哋冇呢個神通力或者神變力嘅話，呢啲弟子咧係點樣可以突然之間嚟到亞蘭尊者嘅所在地咧？係令人懷疑。咁法王嘅睇法咧就係所謂500梅田底家咧，就提到呢個500位弟子同埋梅田底家咧，可能咧就係同大同修域記記載咧卡西米羅嘅事件有關，就係佛滅後咧100年之後，阿育王時代咧有500位阿羅漢同埋凡夫僧眾咧，咁同埋有位比丘大天咧寫咗呢個錯誤嘅論著咧。咁當時咧國王咧係支持大天嘅，咁令到500位阿羅漢咧當時咧500位阿羅漢咧唔同意大天嘅，咁咧就要坐呢個爛嘅船咧嚟渡過恒河。咁到佢差唔多要沉落去嘅時候咧，阿羅漢咧就以神通力咧飛到去呢個卡西米羅。咁之後咧國王好後悔啊，咁就係咧知道咗之後咧就呢個500個阿羅漢咧飛到去 Kashmir， 咁然後國王後悔咧想請佢哋翻嚟，但係咧佢哋冇翻到嚟。於是咧就國王咧就供養咗呢500座嘅寺院咧，去俾呢500阿羅漢。咁從呢一點嚟睇咧，算一切有報咧，可能就係基於500阿羅漢渡恒河嘅傳說啦。咁就創造咗出呢一個500梅田底家喺恒河中央咧出家呢個新嘅傳說。咁或者係因為時間久嘅關係咧，兩個傳說都混淆咗。
咁所以喺經典當中咧，成日會見到500咁樣嘅講法，譬如話500先人啊、500上座啊、500啊，你成日咧就會見到一啲咁樣嘅字眼出嚟，每次咧都係一個整數出現，可能咧就係一個形容詞咁樣，即係形容好多人咁樣講法嘅。譬如話喺藏文嘅講法咧，譬如話有百部咁樣，百部論説都係100部啊咁樣，咁其實都係講緊有好多嘅意思，咁就用百、100咁樣，咁可能咧就唔一定係有100嘅喎，真係，咁只係表達咧好多嘅意思。譬如話我哋講上百人都會用到呢個百字，譬如話100萬人咁樣，咁亦都會用個百字。咁其實主要都係形容咧好多人嘅一個形容詞咁樣嘅，唔係一個好準確嘅數字。譬如咧，有某個國王咧，有84000人，譬如王菲。如果咁樣嘅國王咧，好辛苦啊，有84000個后妃咧，咁就咁要去為佢哋去準備佢哋住嘅地方咧，都好辛苦。咁所以84000位嘅時候，可能有8位后妃。咁如果一個咧就已經可以代表1萬人，咁可能就並冇咧係真係8萬個，只係形容一個人咧佢嘅功德好大咧咁嘅一個形容。咁所以只係得8個人咧，咁佢哋就講到8萬。咁好啦，今日就係講到呢一度。